Hello，大家好啊！我係 NG Production 嘅 Devin 啊。咁今日就要講一講由張家輝自導自演嘅《陀地驅魔人》。咁我哋大家一齊睇下呢個《陀地驅魔人》嘅劇情簡介先。咁其實成個故事就係講述一個叫黃永發嘅小朋友。咁嚟緊我哋就會叫佢做發仔啦。咁發仔其實自細就有一對陰陽眼啦，咁即係可以見到鬼同埋同佢哋溝通噶。咁發仔咧同佢阿媽就一齊住咗一間長期水浸嘅唐樓。咁其實水浸嘅原因係因為咩啊？就係因為一個叫江雪嘅浸死女鬼所造成嘅。咁但係好景不常啦，發仔嘅媽媽就係當住發仔面跳樓自殺。咁之後啦，發仔都一路住咗喺個唐樓入邊咯。跟住時間翻返嚟而家，咁發仔幫一個女士就驅魔嘅時候咧，就俾發仔老友影低咗，然之後仲擺咗上網。咁就引起呢個女記者子玲嘅好奇啊！咁當然啦，阿子玲對呢個靈界非常之有興趣，咁其實途中都引起咗唔同嘅笑點啊！咁跟住啊，其實之前啊嗰位女士所上身嘅鬼魂啊，其實係一個10幾歲嘅小朋友，係一個小妹妹嚟嘅。但係其實呢個小朋友嘅出現就正正意味住佢父親啊黑哥呢個最強大嘅惡靈嘅甦醒。咁黑哥咧就向呢個所有嘅靈媒宣戰，就叫佢哋揾出當年燒死佢一家嘅兇手，否則就只有死路一條咁。正當黑哥揾到發仔嘅時候，咁就叫發仔揾同埋殺咗佢當年燒死佢一家嘅兇手啦。但係發仔當然唔肯啦。咁黑哥最後就以殺死發仔好友作為威脅，咁發仔迫於無奈，唯有進入靈界去揾求呢個解決嘅方法。劇情簡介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而家即刻落去影評時間。其實對於 Devin 嚟講呢，我係一個熱愛鬼片嘅一個人啦。咁其實我覺得《陀地驅魔人》未必可以稱得上為一套鬼片喎。其實講真，佢入邊嘅恐怖位其實真係好少啊，而且佢個鬼嘅形象都唔係好似傳統港產鬼片或者其他外國西方嘅鬼片咁樣呢，係血肉模糊嘅。鬼嘅形象根本係同人啊好接近。其實呢，可能就係因為張家輝唔想有一啲彈出嚟嘅驚嚇效果啦。咁其實彈出嚟驚嚇效果，我哋成日都見到，可能會大家會有啲悶喎。但係正正因為呢個原因啊，個恐懼嘅感覺到好低啊。咁另外啦，陀地驅魔人有陀地兩個字嘅，其實佢嘅重心就唔係驅魔，而係陀地，所以入邊係大量嘅笑位，而且係反映咗大量嘅陀地元素喺度啊。所以搞到觀眾好似以為自己睇緊一套好普通嘅港產片，而唔係一套恐怖片啊。其中最重要嘅一點係咩啊？電影入邊其實好刻意咁去講發仔同埋江雪呢個女鬼之間嘅感情，令到成套戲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一套普通嘅港產片，有警察、有黑社會、有黑警加報仇。我爭啲以為自己睇緊無間道。陀地驅魔人呢，正正係帶俾我哋觀眾另一種對於鬼嘅認知啦。其實入邊就強調咗人同鬼都需要尊重，正如人唔中意俾人打擾一樣，鬼亦都一樣唔中意俾人打擾嘅。同傳統嘅鬼片唔同，或者你可以叫驚嚇片。傳統鬼片發生任何事就要殺死鬼魂，但係陀地驅魔人反而係用一種嘗試人鬼溝通嘅方法，嘗試表達出人同鬼未必係敵人，可以做朋友，好似發仔同江雪一樣。所以陀地驅魔人，我覺得唔係一個好傳統嘅鬼片，反而係一個好創新嘅驚嚇片。但係陀地驅魔人，我覺得係一套值得推薦嘅電影，好適合一啲想睇鬼片、想睇港產片嘅人，但係又唔敢睇鬼片嘅人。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新手入門嘅最佳恐怖電影。以下嘅時間就係呢個吐槽時間，入邊有劇透嘅。好，3、2、1。好啦，咁既然3、2、1之後你冇走到，咁我哋就即刻講下呢個入邊有咩唔好嘅位啦。咁其實啦，入邊嗰個位有個位就係發仔到一個巷仔入邊派糖啦，而之後入邊有好多個鬼。咁你叫我以後點樣一個人入去行呢啲巷仔呢？仲有一個最好笑嘅位係咩呢？電影係完全冇睇過嘅喎。發仔阿媽跳樓自殺嘅時候，發仔我諗大概係5至8歲呢個距離啦。但係點解佢可以一個人住喺一間唐樓度，而且仲可以有錢繼續生活啊？仲要冇俾政府送去孤兒院喎？咁我淨係諗到2個原因嘅啫。一就係發仔阿媽非常之有錢，二就係當年嘅政府同而家政府一樣咁鬼垃圾。最後啊，結局嘅時候啊，黑哥竟然俾
佢老婆所化嘅鬼一嘢咬死咗，咁即係咩意思啊？黑哥你唔係最勁嘅咩？今日嘅影評咧就到呢度結束噶啦，咁嚟緊就會有血色莊園嘅影評，咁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噶，咁記得俾個讚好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